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Muse， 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我最近嘅一啲拍攝嘅作品啦。我喺冰島翻嚟之後咧，我就買咗呢兩支燈。咁你見咧呢一個嘅閃管咧係好粗，亦都係直嘅。當然佢自己都係一個硬光嚟，但係係一個叫做好平均360度嘅一個硬光。360度意思係呢度啊，唔係呢度啊。個底同埋個頂咧係冇嘅，擋住咗嘅。OK， 黑㗎，係就係呢個位360度。咁呢個咧只係一個燈頭嚟嘅啫，佢需要配合埋我用緊嘅呢一個神牛嘅 AD28去用嘅。我覺得喺 studio 去用呢一支嘢咧係有啲困難嘅。困難咧就係佢冇 modeling 噶嘛，咁所以咧有好多嘢咧就係你需要自己去估計佢嘅形態會係變成咩樣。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班多啊，個班多係可以收到咁。即係收到一條罅咁樣啦嚇，跟住可以打開佢啦。OK， 即係點都好啦，開到盡嘅話咧，呢度左右啊180度。如果我真係需要移動佢嘅時候咧，我真係要有一隻好似類似而家呢啲嘅 magic arm 咧，我先可以咁樣喐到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要移動呢一支嘢嘅角度咧，其實係唔係太方便嘅啫。OK， 咁但係有呢一個嘢，我覺得都叫做還可以啦。點樣移動呢一個即係呢一組個角度啊？要移動佢嘅話咧，係有啲困難嘅，即係移動呢個角度。OK， 咁所以我覺得佢呢個手持咧都還好。即係如果你係有助手幫你攞住，又或者你唔係一啲太複雜嘅一啲打燈角度嘅話咧，你都還可以嘅嚇，擺個腳架度。但係如果你又冇 modeling， 即係但係我又想要係一啲好精確嘅角度打落去嘅時候咧，係困難嘅。用唔同嘅閃光燈咧，有時我自己就覺得唔係品牌嘅問題，到底係你點樣去用佢嘅問題。你會發覺咧，呢個班多裡面咧係有呢個銀色嘅位置啊，係嘛 ？OK， 即係閃管一閃出嚟嘅時候咧，佢係會閃到銀色嘅位全部都發光嘅喎，唔係淨係得中間發光嘅喎。即係佢中間閃管係會發光啦，當然，但係閃管發光佢係會撞落呢個銀色度噶嘛，係嘛？所以其實發光體發光嘅位置咧，並唔係純粹係閃管嘅。咁所以你去令到呢度上下周圍都發光嘅時候咧，周圍嘅光係會喺側邊度穿出嚟嘅喎。咁即係話我呢個班多啊，就算我收到咁細都好啦，出嚟嘅光咧就再唔係淨係喺中間條閃管出嚟，佢係會通過隔離嘅呢啲 reflection 咧，係喺側邊度走出嚟，所以光線咧已經唔係單一體，係一條閃管走出嚟㗎啦。咁所以咧個光咧喺周圍呢一個位又會照出嚟，即係喺呢個位轉出嚟，呢度銀色又會呢個位轉出嚟。咁當然啦，最光一定係中間嗰一條嘅。呢個圓形就係呢個環切面啊，就係有跟住咧，佢就會有一個班多啊，大概啦嚇，跟住有一個好醜樣嘅班多啊就會出嚟啦。閃管就係呢度中間嘅啫，嗱，當我哋睇唔到啊，閃管係喺呢度裏邊嘅 OK， 咁啊閃管只不過係佔咗一條嗰個光喺呢度走出嚟嘅啫，係咪？喺呢度走出嚟，咁當然啦，光就唔會淨係得一個方向嘅。周圍走噶嘛，係咪？閃管亦都會向呢個方向、向呢個方向走噶嘛，係咪？嚇，咁當然啦，呢邊咧就係一啲銀色嘅紅色呢啲位咧係銀色嘅物料嚟嘅，即係話咧佢銀色嘅物料咧係佔好多嘅喎。咁呢個光一出嚟嘅時候啊，其實已經唔係淨係得個閃管發光噶啦，係成個銀色嘅位咧，同時間已經成為一個大嘅光源。當個班多啊，今次係收窄咗，得翻一條罅啦。而家係得翻一條罅啦。最大嘅問題咧就係呢度閃管啦，閃管距離呢個中間嘅位咧，其實係短嘅。係好短 ，OK。另外一個問題咧，就係發光嘅位已經唔係淨係中間呢條閃管啦，佢周圍嘅銀色咧，全部都係反緊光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喺呢個角度啊，呢個銀色位咧，亦都係有光走出嚟。
呢邊銀色位亦都係有光走出嚟。咁當然啦，中間嘅位咧就係中間條閃管啦，所以中間閃管係特別光嘅。OK， 咁喺側邊走出嚟嘅咧，亦都有唔同嘅角度可以走到出嚟，所以最後出咗嚟嗰個你喺個畫面嗰埲牆咧，就會有一啲唔同嘅一啲紋喺左右產生出嚟，而中間咧係最光嘅。重點最出事嘅咧就係呢個銀色，呢個銀色令到個光源變得更加大，亦都係更多嘅光線嘅反射面係可以直接咧喺側邊嗰度走啲光出嚟。咁所以咧，無論你個光你個班多收到再窄啲都好啦，一定有光可以喺兩邊銀色嗰度反射撞出嚟。咁所以咧，你左右兩邊咧啲 banding 嗰啲紋咧，一定係會存在喺度。咁而我哋要解決嘅咧就係呢個銀色嘅位。某程度上啊，呢個銀色位係冇罪嘅，即係佢會加強嗰個光線向前推啊嘛。唔會話呢一個班多係出現啲咩問題嘅，因為後邊係銀色咧係一個常識嚟嘅。傳統嘅基本上後邊都一定係銀色，因為希望將個光向外有力推出嚟啊嘛，同埋擴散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咧只不過輕微阻隔佢啫。咁只不過咧係我哋啲攝影師係即係個要求高啲，可唔可以乾淨啲啊？我淨係漏咗條線啊。咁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條閃管冇事，呢個班多都冇事，而係後邊呢個銀色嘅反光物料有事啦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我自己就嘗試一下，測試一下，到底我自己加咗嗰一個 Cinefoil 之後咧，個結果有冇好到？咁我咧就嘗試下攞一個 Cinefoil 試下擺落去。咁啊，用唔用一啲油漆噴咗佢咧？其實我覺得暫時千祈唔好先咯。咁我咧就用一個 Cinefoil，好似錫紙咁樣，就係黑色嘅錫紙咁樣啦。咁我就嘗試下喺唔同嘅兩邊嗰度咧，就加呢一個落去。咁我嘗試咧就揾兩條嘅呢個 Cinefoil 咧，就試下攝落去，就令到佢銀色嘅位置咧就唔好有咁多嘅反光啦。咁我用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就咁攝一攝佢啫。咁當然最好咧，我就將嗰個位咧再貼一貼膠紙。咁我自己咧就做咗一個即係少少嘅 modify， 就令到咧佢而家入邊咧就冇咗嗰啲銀色。係啊，咁呢個正中間有少少銀色冇所謂啦，最緊要就係呢個側邊冇。咁佢陣間班多人收嘅時候咧，佢就唔會有一啲銀色嘅位咧反射咗一啲其他嘅光線出嚟。咁我咧做呢個少少實驗，得定唔得咧？我都唔知啦，試下啦。好，咁我就吸落呢一支度啦。咁而家咧就係入邊係咁嘅樣嘅。咁個 modifier 咧好簡單嘅啫，就咁吸落去嘅啫。OK， 咁吸咗落去之後咧，大家會睇到啊，佢入邊咧就再冇一啲銀色嘅位，咁變咗咧個光出嚟咧就淨係靠條閃管啦。OK， 就唔會話撞落啲銀色嗰度跟住走出嚟。OK， 咁我而家咧試一試，就試下攞我後邊呢幅畫嚟試下。影一張 OK 嗱，呢一個咧係冇落閃光燈㗎，你隱約咧係會見到有個背景，即係見到幅畫隱約見到啦嚇。跟住我試下就落閃光燈啦。OK， 好好多，大家會見到咧頂嗰部分咧仲係有一陣，即係有啲晨光喺個頂嗰度。因為嗰支燈咧個頂咧係會漏光嘅，咁我而家咧再揾一張呢個，咁我而家咧揾一張呢個紙咧去笠住個頂，好簡單，就咁笠住佢啫，唔俾佢走出嚟。跟住試下，淨係照我呢幅畫，睇下可唔可以升高啲咧？歪咗嗱，而家咧就係啦，你要成日咧撳 test， 你撳 test button 咧，你就會大概知道嗰條光去咗咩位，因為佢而家冇 modeling 啊嘛，係咪 ？OK， 咁我大概咁樣啦，試一個啊。咁你要見到咧呢度就真係得返一條光啦。OK，
perfect。一個簡單嘅實驗，咁你見到咧，而家其實改善咗之後咧，呢個係冇反光位噶啦，咁所以咧影咗出嚟咧，可以好明顯咁睇到係一條線，而隔離咧係冇咗嗰啲 banding 嘅。本身我若無第二影相咧，就唔係為咗去試呢盞燈嘅，只不過咧就啱啱買咗翻嚟之後咧就冇用過，發現嗰個問題咧影咗出嚟啊，都幾得意啊！因為影咗出嚟之後，我本身咧係嘗試有諗過，不如試下解決咗呢個問題先啦。咁啊，但係影咗出嚟之後咧，我同模特兒都覺得啊，都幾得意啊，好似晨光咁一條條咁樣。咁我就冇理佢啦。跟住咧，我就再之後慢慢再望真啲呢支燈到底有啲咩問題，點解會導致嗰個問題出嚟？呢個嘢粒喺個頂度咧，係因為呢個位漏光出嚟。OK， 所以你會見到好似有啲晨光咁樣啊，即係喺個頂嗰度啊。咁所以咧，呢一個位一解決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做到呢個班door本身想你做到嗰個結果啦。咁但係你會睇到啊，佢係咪真係可以好似一刀切咁利咧？係唔可能嘅，因為呢個班door咧距離呢個 light source 即係呢條閃管咧太短啦，個距離太近啦。如果你真係想好 sharp 嘅話咧，呢個班door或者呢兩個閘啊，呢兩塊嘢啦，擺到好近你個主角，亦都係用一啲比較幼嘅薄嘅物料，千祈唔好揾兩塊厚嘅木板。你一定要薄嘅物料靠近個主角，佢就可以做到一條好硬嘅線啦。亦都有另外一個可能性，就係最簡單用 projector 啦。希望少少嘅呢個分享咧，可以俾大家嘅一啲啟發性。重點不在於到底品牌，又或者係咩類型嘅閃光燈，重點係在於我哋自己嘅思維，點樣去對應同埋改善。下次再分享。